今日咧就好開心啊！就邀請到咧臨床腫瘤科專科醫生蘇梓謙咧醫生咧，同我哋分享下究竟中醫咧點樣幫到癌症嘅病人嘅。蘇醫生你好，早晨你好。係啦，蘇醫生啊，嗱，其實我 follow 咗你 Facebook 好耐㗎啦，係啦，好多中醫嘅問題，我今日咧就即係想請教你幾樣嘢，唔同嘅 cancer， 中醫係咪就去找佢嘅源頭，都會源頭唔一樣？或者我哋咁講，我哋中醫睇每一種癌嘅成因係有少少唔同。譬如乳癌好多係你話講肝氣鬱結，即係話可能係情緒啊、壓力方面好大影響啦。譬如話大腸癌，我哋就覺得係一啲濕熱積聚，平時食嘢唔好啦。譬如頭頸癌或者鼻咽癌咧，就可能啲人咧就我哋叫火，啲火毒好重啊，所以叫火咧就影響咗頭面嘅地方。咁呢即係所以你見每一種癌咧，中醫其實做咗國內做好多研究，其實每一種嘅癌症嘅中醫嚟講咧，個成因都係有唔同。咁當然每一個病人都可能唔同，因為體質唔同嘛，體質唔同都唔可以話一竹篙打一船人。但係大體方面咧，其實每一種病咧，其實中醫都有啲唔同嘅認識。有冇我喺你 Facebook 都睇到咧？有陣時你都會教啲朋友，即係喺屋企自己點樣即係煮一啲食療啦。有一個 topic 我都覺得幾 hit 嘅，其實咧喺新冠肺炎之後咧，事實上有好多客人咧都覺得自己有長新冠，就覺得自己成日長期咳。我睇到你 Facebook 嗰度教點樣雪梨啊，呢個不如都送俾大家好嘛？嗱，雪梨咧，我想問呢個問題嘅，因為曾經咧有啲朋友同我講就話一定要用共理嘅，有啲又話一定要用咩理，有冇咩特別？其實咧我之前喺 Facebook 講嘅就係有啲人乾咳啦，病之後咳極都咳唔好。其實我教大家用呢個雪梨去燉呢個川貝啦，咁係一個其實好簡單嘅食療方法，即係有長已久嘅歷史。其實係好有效幫到一啲乾咳，但係主要係一啲熱性嘅乾咳，即係話咳或者喉嚨有乾啊咁樣。如果有時有啲個寒性嘅咳就好特別，即係譬如話飲咗凍嘢，即係喉嚨痕好多。或者吹咗凍痕好多，呢部分病係唔適合嘅，可能用咗之後會更加衰添嘅。所以有時都真係要睇睇個啱唔啱咯。咁至於講開話所謂長新冠或者病後咳咧，咁其實有時個新冠嗰個病毒之後咧，有啲病人真係咳好耐，或者硬係覺得自己好似好周身唔舒服嘅。咁我喺個臨床當中發現咧，原來有唔少病人我哋睇個把脈咧，發覺原來有啲病人我哋叫風邪未清嘅，可能佢我哋已經係個 test 係陰性㗎啦，好多耐，但有時候發覺啲病人咳緊，原來3-4個星期之後，個脈仍然好似我哋叫風寒感冒嘅脈嚟。咁嗰啲情況咧，你就未必係食療幫得到，可能加啲中藥咧，將啲我哋叫啲風邪驅走，即係好似當係一個感冒未清嘅方法。所以有啲病人攰咧，有啲人話我可唔可以食啲人參啊補氣？我話其實你唔係。你嘅攰咧係你個病其實未完全好翻嘅攰，即係好似等於大家有感冒之後會覺得攰，咁呢個時候應該係治療去醫咗個外感，就唔係或者未攞補品，就唔係話你一定你食冬蟲夏草就一定得，咁所以都要睇翻個原因係乜嘢。講開你話冬蟲夏草，嗱而家市面上真係好多即係唔同類嘅靈芝或者冬蟲草嘅 supplement 啊，係嘛？其實係咪唔係人都食，即係適合食㗎？冇錯冇錯，嗱譬如話靈芝都有好多種啦，咁我哋通常用一啲叫補品或者一啲中藥嘅補充劑，都要明白我哋食係為咩而食先。嗱譬如話講緊冬蟲夏草咁樣。冬蟲夏草佢大部分人都適合，因為佢比較補而不燥。但係佢最幫到係咩咧？最幫到就係啲久病或者係真係久咳咧，條氣好喘嘅人。又或者係因為佢補肺補腎，譬如話夜尿多、腎氣唔好啲老人家，亦都係冬蟲夏草去幫得到。咁所以我哋有時都要知道，我哋究竟用呢種嘅冬蟲夏草呢種藥咁貴嚟講，究竟係咪真係適合自己？如果啲人話其實佢都冇呢方面，冇話氣喘啊，冇話夜尿多、屙尿多問題，咁你食又唔係唔食得，但係問題係咪真係幫到你身體本身你最大嘅問題？譬如話你可能比較虛寒、手凍腳凍，咁你淨係食冬蟲夏草就其實唔係真係對症嘅。嗰啲可能反而係飲翻啲紅棗水啊。可能有時久唔久煲下啲北芪啊，咁平好多。即係所以有時唔係話貴嗰樣嘢最啱嘅，係真係有時簡單。譬如話你正話我講我話咳得好犀利，煲下雪梨燉川貝都唔平㗎啲川貝，即係咁講就幫得到。咁回應翻你就講啦，係咪公理？係啊。其實我覺得咧係咩梨都得，因為點解咧？最簡單一句就係梨係唔容易買嘅香港。係。新鮮梨咧唔係成日有，唔容易買得到，咩梨都得㗎啦，其實。係啊，所以最好嘅當然天津梨啦。咁但係問題咧，
韓國你啲病用係咯一樣有個療效喺度嘅，所以唔需要擔心，逢係你都 OK 嘅啦。OK 好，咁咧就今日咧多謝晒蘇醫生啦。咁如果大家咧對於中醫或者一啲關於 cancer 有問題咧，可以喺留言俾我哋啦。咁我哋之後又會再請教蘇醫生，再拍多啲短片俾大家嘅。唔該晒蘇醫生，唔該晒， Thank you。